呢個分別你唔覺得好驚人嘅咩？最近我化妝呢，我自己覺得係 upgrade 咗好多，就因為我重新研究過一個臥蠶嘅畫法。如果你同我一樣呢，都係面中比較大啦，比較多嘅話咧，呢個臥蠶呢係超適合你。首先呢，臥蠶大家呢就唔好再喺呢度畫一條線啦。真係好唔好睇嘅，上鏡都唔好睇。其實，首先咧，我會攞個鬆鬆地圓咕碌嘅掃啦，咁我就直接攞呢個顏色沿住你嘅下眼線咧，其實你可以勇敢少少咧畫大佢嘅。咁跟住咧，我就會谷個眼袋出嚟啦。呢個位咧，我就會當佢係嗰個臥蠶嘅線，所以呢個位應該係最深色嘅。其實可以攞個總之細嘅掃啦，攞個深啡色。唔係深啡色啊，唔好誤會啊！呢個啡色嘅喺我哋最深呢個位咧，中間呢個位加深佢。係啦，咁而家咧就好似多咗個黑眼圈咁嘅感覺嘅。跟住咧就可以攞你平時用嘅臥蠶提亮筆去畫喺呢一條啡色嘅入邊嘅中間呢個肚位，攞個再細啲嘅掃，因為今次要更加精準。中間呢個位咧會係最肥嘅，所以我落粉咧會落喺呢一個位嘅，然之後再 blend。呢個分別你唔覺得好驚人嘅咩？重點係唔會顯得好濃妝啊嘛，但係嗰個分別好大啊嘛。更多呢一啲化妝東西啊嘢咧就 follow 我啦，記得 follow 我啊！你哋唔 follow 啦，唔 like 嘅話咧，我係好冇動力拍片噶。好啦，下條片見，拜拜。